大家知道今年咧就叫牛年啦，咁啊中國人用生肖嚟帶去睇呢一年係咩嘅年份。牛你會諗起乜嘢啊？嗱，我諗牛最容易諗起就係硬頸，死牛一邊頸。但係死牛一邊頸咧，有陣時都好大件事嘅，千祈唔好死牛一邊頸。點解咧？喺箴言29章嘅第1節，看人屢次受責罰，仍然硬着頸項，他必頃刻敗壞，無法可治。意思就係話，如果一個人佢經常嘅嚟帶佢犯錯，但係都已經好地嘅嚟去教佢、懲罰佢添，但係佢仍然係好硬頸，唔肯去改嘅時候，佢必定嘅會敗壞。今日我見好多人走上不歸之路，當佢賭錢輸咗，欠下個債項，令到自己已經冇晒錢不特止。好啦，佢唔會因為得到咁嘅教訓，佢想繼續去搏，再繼續去借，就連累埋屋企人。好啦，屋企人都已經幫無可幫啦，但佢唔會因為咁而有嗰個嘅反省，佢仍然係硬着頸項，死牛一邊頸，係都要去。結果有啲人就因為咁嘅緣故，冇辦法嚟到承擔呢個嘅巨大嘅債項，於是佢哋毀滅自己，走上不歸之路。所以佢絕對唔可以嚟到硬頸。人屢次受責罰，仍然硬着頸項，佢必定會頃刻嘅時候就滅亡。所以叫我哋小心。我哋作為一個基督徒，我哋唔好硬頸。但係好可悲，我往往見到我哋對神就好硬頸嘅。神呼召我哋，叫我哋嚟到係去棄惡從善。神呼喚我哋，叫我哋嚟到跟隨佢。神呼召我哋，叫我哋去服侍佢。我哋好多嘅原因去推搪，我哋對神好硬頸，但係對魔鬼咧，我哋好快去讓步。呢個係極大嘅不幸，所以我哋千祈唔好死牛一邊頸。我哋願意信服喺神個提醒督責裏邊。如果我哋屢次受罰，硬着頸項，最終我哋就會面對呢一個嘅刑罰，我哋就會敗亡。求神幫助我哋，信服喺聖靈嘅提醒底下，唔好硬着頸項。